制，都係好簡單嘅嘢嚟嘅啫。例如我哋篤落去之後，上邊係成堆嗰啲做文字嗰啲 format 嘅工具嚟嘅，嗰啲基本嘢放大縮細啦、字形啦、顏色啊、粗體啊、斜體咩底線呢啲咁樣嘅嘢啦，嗰啲對齊呢，咁我唔詳細講，一陣間講主要講係嗰個效果嗰啲嘢，係啦。咁我呢度咧先講一樣嘢就係、當我哋想去揀選嗰啲字款嘅時候，嗱呢個係字形啊嘛。Canva 點解咁多人中意用咧？就係、佢有好多字形俾你揀嘅。OK， 左手邊你就見到啦，有好多字形，係啦。但係咧，你會發覺，如果我想改變呢啲假設係英文字，我就碌嚟碌去咧，都係中文嘅字形俾我。係啦，我想揀啲英文嘅字形喎，但係佢